大家好，咁啊歡迎收睇翻九巴頻道啊！咁我今次咧就介紹就係我屋我阿嫲就俾咗一部呢部已經起碼有10年嘅一部收音機，冇錯啦。呢部就係卡迪嘅一部大陸嘅高齡校度特設嘅校園廣播收音機，而且佢仲有埋鬧鐘加鬧鐘，都比較得意嘅。咁呢部嘢都有10年啦，但係都仲有得到。咁個價錢就係98蚊。KK 848收音機就98蚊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拆開嚟睇下，係有說明書，勁喎！然後咧，咁我哋而家就講啦。咁呢個咧，呢個收音機咧就咁樣用嘅。咁見到呢度咧，就有一個簡體字寫住鬧鐘開關，咁呢個就係開啦。然後呢個就有一個小時、分鐘時間同埋鬧鐘時間嘅設定。然後呢度就有一個夜間照明，即係佢係可以呢個，即係佢應該係可以夜媽媽嗰陣就可以有嗰啲夜光效果。咁呢度就係有一個叫咩啊？咩叫 FM 啊？PM 啊，乜嘢叫 FM 啊？應該係 AM 啱嘅，但係呢個 FM 唔知乜嘢。係，咁呢個咧就有一個電源燈啦，調幅燈啦，同埋呢個調頻燈啦。然後呢個就係開閂掣啦，呢個 on off 咁啊。然後呢就係 turning 電台轉台嘅。呢個咧就可以插電嘅。開叉電，然後呢個較大些聲，然後呢度咧就係我覺得最唔得，呢個耐得滯，有啲鬆鬆地。唔係喎，反而唔係喎，佢係哇黐線，我得㗎喎，佢可以轉喎，360度，佢竟然可以360度咁樣轉喎，黐線，好少聽呢樣嘢，有呢種。360度咁樣轉係咪啊？我先冇記錯，應該都唔得㗎。嗰個電視可唔可以360度轉咧？其實先搞笑，其實轉唔轉得嘅咧？如果佢根本就話唔轉得，應該壞壞地，應該爛㗎喎。我唔知啊，應該啩。咁啊，再一次先得㗎喎，佢好順㗎喎。咁應該得㗎喎，可以轉360度咁樣轉。然後你。